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ucy。今日呢 Lucy 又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日我哋主要呢就要介紹我哋嘅平板、盒仔、投影機，仲有手機2合1，開心睇、穩定睇、睇劇、直播、足球、球賽、英超呢啲都係開心睇、穩穩定定嘅睇。咁好啦，仲有一個俾少少提示俾大家。我哋呢部1500流明嘅投影機呢，阿柏生一陣會俾大家一個福利價錢炸俾大家聽，好冇？好，你好啊，柏生，今日嘅驚喜係咩呢？大家好啊，今日有好大驚喜喎，係就係呢個投影機啦。呢部投影機嘅質素呢，唔使我講噶啦，買過嘅朋友都知道噶，我哋之前有拍過片噶。咁有咩驚喜呢？就係個價錢嘅驚喜啊！因為之前我哋嘅價錢呢係1180嘅，但係國慶之後呢，廠家為咗回饋大家朋友對佢嘅支持啦，俾到特價我哋，咁我哋又會俾到特價俾大家朋友啦。咁啊特價係咩呢？我一陣先講啊！因為佢仲有唔止個價錢啦，仲有咩呢？仲有我哋嘅盒仔啦，1機1碼嘅呢個盒仔啦，可以穩穩定定咁睇嘅，睇劇集啊、電影啊、電視直播啊嗰啲，大家中意睇嗰啲足球賽事啊、各種賽事啊，全部都有噶，穩穩定定咁睇噶。咁我哋將呢個1機1碼嘅呢個盒仔呢，我哋再加到呢個投影機上面去，俾到大家嘅。之前係冇嘅。依家呢，我哋將1機1碼俾到投影機啦、平板啦，我哋全部都可以加上去。即係2合1啦。係2合1，咁俾到大家咩價錢呢？呢部投影機1機1碼俾到大家980蚊。980蚊啊，大佬啊，一個盒仔都唔止呢個價錢啦。係啊，比之前平咗，仲贈送埋俾大家1機1碼。呢個價錢咧係包埋呢個碼喺入邊噶啦，係有獨立編碼噶，係包埋呢個碼嘅，大家可以穩穩定定、開開心心咁睇噶。流明呢啲有冇變呢？冇變，機械都係嗰部機，但係個價錢咧就俾到大家特價啦，同埋咧仲有1機1碼添，之前係冇嘅吓。呢部機咧個質素咧1500流明咧，大家喺屋企度正常開燈睇都得噶，唔使關晒啲燈，黑掹掹咁睇噶。喺條片最後呢，我哋會展示下呢部機嘅效果，同埋1機1碼入邊係點樣嘅，我哋會放俾大家睇下，大家要睇到最後啊。咁我哋嘅平板呢都係一樣嘅，平板呢部8.7寸 BMax 嘅牌子呢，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噶啦。我哋嘅價錢呢係780蚊嘅。但係如果我哋將盒仔1機1碼加到呢度呢，就1080，即係加到300蚊啦，1080。咁加到呢度呢個11.4寸上面去呢，亦都係一樣嘅。呢個原價係1280嘅，咁加咗之後就係1580啦。呢部都係一樣，13.3寸嘅呢部都係一樣，係價錢係1580啦。咁加上去之後呢，就係1880啦。即係加上去之後呢，啲平板呢就幾乎話可以接近完美噶啦，大家可以當電視睇咯，係啊，開開心心咁睇噶，開心嘅睇，唔使話擔心睇下睇唔到啦。因為之前我哋好多 Apps 呢都 cut 咗啦，好多都睇唔到噶啦，特別係嗰啲電視直播呢都 cut 到差唔多噶啦。我哋依家呢都係整緊啲1機1碼呢，好多朋友都中意要穩穩定定啦，唔使話睇下睇唔到就好煩噶啦。即係 D 加 M 加英超呢啲全部都可以睇啦。全部都可以睇到嘅，而且係好穩定咁睇。我再重複一次啊，呢個先至係關鍵啊，要穩定，我哋先會睇得開心嘅。係咯，咁我哋平板又有，投影機又有，咁個手機呢得唔得呢？係啊，呢個又係一個重點啦。我哋呢個1機1碼呢，仲可以加到我哋嘅手機上面去嘅，安卓機啦，或者水果牌嘅手機啦、平板啦，
水果牌嘅平板啦，都可以加噶。如果有需要嘅朋友咧，就過嚟揾我哋啦。即係買我哋嘅盒仔啦，2合1啦。詳細再諮詢下我哋啦。如果加上買我哋嘅盒仔咧，我哋1機2碼俾到大家都得噶，即係一個碼俾大家去裝2部機。平板啦或者手機啦，都得嘅。咁好啦，喺條片嘅最後呢，我哋會播放投影機啦，同埋個平板啦，都會展示俾大家睇呢個1機1碼究竟係咩情況噶吓。同埋呢，我再同大家強調一下，呢部機呢，依家加埋1機1碼呢個價錢先至980蚊咋，非常之抵噶啦。呢個質素，呢個價錢係可以話俾到大家非常大嘅福利，非常大嘅特價啦，特咗再特噶啦呢個價。好，大家放心。價錢如果買貴呢，大家可以翻嚟揾我。OK。好嘅，好啦，咁呢條片呢，我就介紹到呢度先。條片嘅最後呢，我展示下投影機、平板呢啲俾大家睇下。大家睇下呢，我哋呢部機嘅質素非常之靚噶，睇下 Netflix 啦、YouTube 啦，呢啲全部都有噶啦，呢啲標配全部都有噶啦。我哋呢有咁大粒射燈射落去呢，都可以睇得好清楚噶。仲有呢，喺投影呢度入邊呢，畫面都可以縮放噶。大細都可以縮放啊！呢度，同埋咧佢係自動對焦嘅。如果我哋喐一喐佢放歪咗或者放斜咗啦，佢都會自動校正噶啦。非常之清嘅畫面。呢部機嘅質素咧，比嗰啲 DLP 嗰啲2-3千蚊嘅機質素仲要高好多倍噶啦，非常多好評啊！之前買過嘅朋友佢就知道。我依家展示下部機1機1碼入邊嘅嘢俾大家睇下，好多電視劇啦、電影啦，仲可以睇埋回放都得噶。電影劇集啦、綜藝啦，仲可以篩選都 OK 噶。好多內容，如果睇電視直播嘅話呢，就喺呢度，入邊都有好多頻道。央視啦、港澳啦、國際頻道啦，仲有大家好中意睇嘅嗰啲體育趣事啊，好想睇嗰啲體育趣事啊，全部都有㗎呢度。明珠台啦都有，日韓台有冇呢？有啊，日韓啦、星馬泰啦，我依家好多打開。隨便打開韓國嘅呢個頻道俾大家睇下，好快好順㗎，同埋啲畫面質素好清㗎，好多都有NBA 啦都有嘅入邊，即係球賽啊都可以睇到啦，英超都可以啦，係咪？都可以。就係我哋呢部機1500流明自動對焦嘅，呢個係我哋之前嗰部呢係冇呢個支架，依家升級咗，有個支架嘅升級版。中意嘅係中意嘅朋友過嚟試下，過嚟睇，可以穩定咁睇，唔使擔心話睇下話會睇唔到。呢個先緊要啊！你睇，我依家係原相機咁樣影噶，原相機咁樣影噶，咁大個射燈射落去。依家同大家展示下呢個 Apps 入邊啲嘢，可以話一個 Apps 入邊呢係包晒所有大家想睇嘅嘢噶啦，電視啦、電影啦、劇集啦，仲可以回放啦。電影點播啦，入邊仲有 D 加 N 加啦，仲有粵語專區啦、動漫啦，其他國家嗰啲都有啦，同埋體育賽事啦，呢啲大家好想睇嘅呢啲啦，有電視直播啦。依家打開是但打開一個俾大家睇下，
仲有好多頻道啦，國際頻道啊，星馬泰啊，仲有大家好中意睇嗰啲體育趣事啊，乜趣事都有噶啦，都可以睇到嘅。即係我哋平板都可以睇到咯，2合1係嘛？係二合心。好啦，啱先嘅柏生呢，同大家詳細咗講咗啦，好開心啊！平板、投影機盒仔，仲有一個手機安卓同埋水果都可以開心睇，真係開心啦，係咪？仲有一個價錢呢，俾到大家又係好窩心㗎喎。仲有一個啊，我好激啊，好嬲啊！阿柏生俾呢個投影機啊，我先賺咗一個豬肉份㗎，真係㗎。工廠俾呢個價錢，但係冇計啦，我哋俾到粉絲，因為粉絲都係我嘅好 friend，係咪？所以俾到大家，爭取到最靚嘅價錢俾大家。呢個價錢980蚊，真係好抵。大家粉絲過嚟睇，過嚟試下係唔係真實嘅，有咁多靚嘢睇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又唔咁囉嗦咁多嘢，訂閱我 YouTube 加我微信啦，好唔好？拜拜。